Hello， 今集想同大家分享一隻香港本地出嘅手錶，可以睇時間之餘，仲可以玩變身。公司嘅概念咧係由汽車得到靈感啦，可以自己 DIY 改裝唔同嘅款式，可以砌下，好過癮嘅。呢個頻道咧係香港用粵語講手錶嘅頻道嚟嘅，即刻訂閱同埋撳埋下邊嘅鐘仔，就唔會錯過最新嘅手錶資訊啦。講翻呢隻香港品牌叫 HID， 全名係 Heritage Innovative Design， 佢有幾個大特色嘅。首先咧，全部都係機械錶啦，即刻同大家睇睇。我手中呢隻 HID 咧係其中一隻經典款嚟㗎，一隻自動機械錶啦。咁睇時間都特別啲㗎，下面睇時針，上面睇分針。中間就睇秒針，好似依家咧就顯示8:37分啦。咁自動錶咧就當然唔使換電啦。想知機械錶使用小知識，可以睇翻右上角呢一條片嘅。喺外形方面咧，大家可以睇睇個外殼啊，係做到好似汽車泵把咁噶。但係咧最特色咧就係可以 DIY 而無需工具，隨時隨地自己好簡單就可以變款嘅。手錶直徑連埋殼咧就45mm 啦，剝咗個殼咧就40mm。我哋可以反轉隻錶嘅後面啦。佢嘅錶帶咧係配咗快拆式嘅生意嘅，可以好容易咁樣，好似我依家咁，兩隻手指就拆出條錶帶嚟噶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拆咗條錶帶後咧，仲要鬆開個把的啦，更加可以咧連埋個殼都拆埋出嚟嘅，咁自己就可以輕輕鬆鬆咁樣換帶換殼啦。咁佢咧仲有好多唔同顏色嘅錶帶啦，同埋外殼嘅，有膠帶啦，有皮帶啦。外殼咧有好多款金屬之外咧，例如不鏽鋼啦、青銅啦，唔同顏色嘅電鍍等等啦。特別咧係有呢個碳纖維嘅外殼啊，好有型啊！HID 咧除咗經典款之外啦，另外有得玩俄羅斯輪盤嘅喎。唔係呢啲，係俄羅斯輪盤禮盒啊！呢隻錶咧真係可以玩㗎。另外仲有鏤空自動機芯款啦，同埋依家好 hit 嘅夜光潛水款啊，外殼都特別唔同啲㗎。佢經典款機芯選用全自動28800高頻自動機芯啦，有80小時動力儲存嘅。而 HID 呢個牌子咧，大約都係4000零蚊起嘅啫。咁想玩有特色之餘又係自動錶嘅話咧，又可以支持香港本土品牌，咁 HID 就真係幾抵玩嘅。唔知你哋呢隻手錶有咩評價呢？不妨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啦。呢隻手錶有特色得嚟，可以睇又可以玩。臨近聖誕節，想買隻手錶送俾人或者送俾自己又得，快啲 description 下邊問下我哋仲有冇貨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